相以隨肩者為大貴，對面不見義。天生有大嘅財富，確嘅時候咧係突出嚟嘅。哇，反骨嘅喎呢個人。我以白衣面係聞名八方。最差係咩顏色咧？打咗耳窿，係咪就唔好啊？多啲去攣佢。大啲，睇上我都可以睇嘅，只要可以除衫。我可以除衫。進入咗九齒離火，我發現我哋而家處在一個百年未有之變局。每個人都有佢自己生活嘅問題，財運、姻緣、家庭以及健康。面對呢個命運嘅十字路口嘅時候，自己唔知點樣去選擇，或者亦都唔知自己可以做出乜嘢嘅努力。咁於是咧，我決定推出我嘅中華智慧大講堂，通過我哋民族了不起嘅道家哲學思想，通過易經、八字、風水等等嘅道法術器，去解決我哋人生中嘅一次又一次嘅困難。喺我哋面臨命運嘅十字路口選擇嘅時候，做出最優嘅解決方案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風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子耀啊！歡迎回來我哋嘅風水論上嘅系列。我哋已經咧好耐冇講過面向嘅系列啦。嗱，今日咧我哋就講另外一個面向學理非常之有意思嘅部位啦，就係我哋嘅耳仔。係啦，咁咧其實喺成個面相裏邊咧，我覺得咧耳仔真係好重要。我哋平時睇一個人咧，耳仔大，我係覺得好正。尤其係嗱，女人睇男人都係睇耳仔大。點解咧？因為耳仔代表我哋咩器官，知唔知啊？我哋嘅腎。係啦，你最中意嘅嘢啦，冇錯。咁啊嗱，其實咧耳仔要睇好多樣嘢嘅。咁我哋先從大同埋細。咁其實耳仔如果係又大，耳垂咧又夠有肉，咁我哋代表咧一睇大啲。喂，你腎氣好足喎。即係個耳人好有 power。如果個耳仔咧，佢天生就比較細啲嘅，咁就會體弱多病少少。同埋少年嘅運勢咧坎坷少少。咁我教你一個方法啦，睇一個人咧唔需要點樣休息，佢都好有精神嘅。你見到我啦，你把聲又有啲沙啞啦，係咪先？好攰啊！我好攰，同埋其實瞓咗3個鐘嘅啫。但係我而家喺鏡頭面前，大家應該係睇唔出我好攰嘅。咁咧，因為我耳仔比較大，個腎氣比較足嘅人咧，瞓覺唔係好多，但係佢好快都會恢復。係啦，精力充沛嘅。充沛。但係你咧耳仔細啲。你瞓3個鐘，我4個鐘啦。係，你要瞓6個鐘。6個鐘先夠嘅，因為你嘅耳仔係細啲，證明咧腎功能上面咧唔係話係有好大問題，正常係會弱啲咯。俾我嚟講，正常理啦。對比啦，係咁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其實點樣分大同埋細咧？係同你個面嘅比例有關嘅。如果你個面細啲，個耳仔其實夠大嘅，但係你個面太闊啦，肥咗。唔該俾個特效佢。肥咗，OK。係啦，咁耳仔大嘅人，佢相對嚟講會豁達啲，開朗啲、外向啲，有啲嘢冇咁計較嘅。呢個就係耳仔大嘅，有見到我係咁嘅。咁耳仔細啲人咧，謹慎啲、小心啲，亦都會計較一啲。係咪細就唔好？嗱，做啲計數嘅嘢啊、會計嘅嘢啊，會比較好嘅。謹慎啲咯。係啦，跟住咧，第二個咧就係話，我哋要睇翻嗰個耳珠。係啦。越大越好。係，我哋古書講得好好啦，叫做相以隨肩者為大貴。我哋見到我哋所有嘅神像啦，或者佛像啦，你見到佢嘅耳垂咧，好長，係都好長好大嘅。咁啊，你個耳珠呢度如果係越大咧，就係越富貴嘅，有神氣、有精力、有魄力嘅。咁啊，細嘅。留唔住財，佢等於係一個夾萬。我能唔能夠存到啲錢喺我嘅耳珠度咧？咁呢個就係好重要、好重要啊！所以平時自己多練下，係啦。大啲。咁啊，有啲人會問我啦，咁打咗耳窿係咪就唔好啊？冇關係嘅，因為你唔係打咗耳窿，你個耳珠又變大啊嘛，係咪先？或者你成日戴住嗰個耳環嘅時候吊大佢，可能都係一個好事嚟嘅。咁咧，我哋耳仔咧都要睇翻個高低嘅。如果耳仔咧係高過我哋嘅眉毛嘅話咧，哇！呢個人
聰明、有魄力，做任何事情容易成功。咁你覺得你自己嘅耳仔有冇高過眉毛啊？我覺得差唔多啦。係合格嘅。呢啲人咧係大部分嘅存在，因為你話悟性好高啊、智慧好高啊，畢竟係少數，我都係合格啫嘛。差唔多。係啦，咁我哋合格嘅人咧就做事咧，相對嚟講比較地踏實啲，穩定啲，係一板一眼啲。咁啊，我個人其實更加中意係其實同頻嘅，因為咧有時候咧太聰明嘅人咧，聰明反被聰明誤嘅，未必好事嚟嘅。未必係好事嚟嘅。未必但係有時候咧見到嘅人咧，唔係話兩個都一樣高，兩個一樣低㗎嘛。有啲人有個係左高或者係右高。呢啲咧代表咗佢嘅運勢波動比較大，同埋咧左邊代表阿爸，右邊代表阿媽。咁啊左邊低啲嘅話就代表阿爸方面嘅運勢，或者係男方嗰邊嘅家運會弱一啲嘅。如果係右邊低啲咧，就係阿媽喺成個家族裏邊冇地位啦，同埋可能喺成個運勢上面啦，亦都係有好大嘅影響嘅。其實咧唔單止係咁㗎，我唔知你細個嗰陣時有冇成日俾人搣個耳仔啊？阿媽好易啦，唔聽話，我媽都咬啦，咬你係嘛？咁咧嗱，耳仔咧亦都分兩種狀態，一種咧叫做耳仔硬，一種叫做耳仔軟。咁咧耳仔硬嘅人咧，佢可以有一定嘅成就，可以獨立去完成好多嘅事情，亦都可以去帶領一啲人去叫做一番嘅事業。耳仔硬嘅人永遠比耳仔軟嘅人會好嘅，因為咧耳仔軟嘅人係容易聽人講嘢，係啦，同埋容易跟住人哋嘅節奏去行，冇錯啦。耳仔軟嘅其實都係有個好處嘅，就係話，當你發現咗我自己其實冇咁強嘅能力嘅時候，不如我一味跟住大哥，跟住嗰啲貴人去行，我未必要我獨當一面嘅。係啊，先生，我仲有其他嘅問題，比如話佢嘅耳朵比較薄啊。有好多人佢太陽下面都睇到佢嘅血管啦，好薄，呢個咩意思啊？耳仔亦都分厚同埋薄嘅，厚亦都係代表咗我哋嘅財祿，代表咗我哋嘅福祿。耳仔厚嘅人嘅財祿同埋福祿會比較強一啲，而且做事比較堅定。耳仔比較薄嘅人咧，首先講財運方面，儲唔到錢，財來財去就一定係呢啲耳仔太陽下邊好通透嘅，好似啲馬騮咁樣嘅，係啊，好薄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係咁樣嘅人咧，你要注意你自己嘅投資啦，了解到你自己理財嘅方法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真係呢一世可能就係一場空，乜都冇。除咗呢個，仲有咩其他嘅方法？有一個最正嘅方法，可能喺其他書度都好少講嘅，就係話我直面望到你嘅時候，你睇唔到我嘅耳仔。咩意思咧？我哋叫咩咧？叫做對面不見耳，問是誰家恥。咩意思咧？就係見到個小朋友行過嚟，我見唔到佢兩個耳仔，我問：喂，你老豆係邊個啊？好少喎，呢種。係啦，就係佢天生有呢個貴人，天生有大嘅財富去籠罩住佢嘅。可唔可以佢用個膠啊貼住呢個耳朵咧？呢啲叫作用力同反作用力嚟嘅。你貼得越犀利咧，會彈得越犀利，係啊。招風耳係啦，咁就變咗一個好八卦嘅人啦。個人咧就會成日會陷入呢種嘅內耗啊，或者係八卦裏邊行唔到出嚟。呢啲人咧既然八卦，既然外向，既然中意噼里啪啦嘅話，係做啲創作型嘅嘢，做啲藝術類嘅嘢，其實比較適合佢嘅。仲有冇其他嘅方法判斷？嗱，我哋好多人啦，呢排都睇緊我哋嘅節目啦，叫做超能力學院啦，亦都睇過我哋之前嘅節目啦，叫做通靈之王2啦。咁咧有一啲人咧，佢個靈性同埋佢對天地之間嘅感應係特別強嘅。你估下咩耳仔？可能類似嗰個天線精靈係，你有冇發現我哋有個參賽選手咧叫慧慧嘅？佢嘅耳仔咧就好大隻，同埋咧好似精靈耳咁樣嘅，尖尖嘅地。係啊，尖尖地嘅。尖尖地。有啲人話係惡魔耳啦，有啲人係叫做坎坷耳啊。其實唔係，對於我哋嚟講呢叫精靈耳。我哋見到咁樣耳仔嘅人咧，得啦。
多啲俾佢去學啲共感嘅嘢啦，西方嘅心理學啦，東方嘅哲學啦。如果佢能夠聽得入去嘅話咧，未來嘅發揮個靈性嘅發揮好高。尤其如果你話父母未必覺得話唔好搞埋啲迷信嘢啦，我就係想佢好好咁做個學習係有為嘅青年啫，冇問題。精靈耳亦都代表咗藝術嘅創作，天馬行空嘅能力。藝術家係啦，好多藝術家咧，其實你見翻個耳咧，亦都係個精靈耳嚟嘅，天經地即係亦都係話天地之間嘅靈性喺你嘅樣度已經有顯化啦。但係先我見到一個比較特別嘅耳朵啦，係就係呢個運動員啊，係佢嘅耳朵都係包住嘅。係。呢個耳係咩意思 O.K. 嗱，呢啲耳仔咧，係啊嗱唔好話佢嗰啲咁特別啦，因為佢哋摔跤嘅時候咧，運動員會成日呢度受損啊，係啦佢練到呢度已經凹咗入去啦。嗱，我哋見到咧呢啲叫做比較細一啲啦，又或者比較紮實一啲嘅耳仔啦，或者係嗰個耳仔咧非常之收縮。咁咧就代表咗佢適合從事比較強嘅勞動力，同埋或者係讓自己去做啲更加辛苦啲嘅工作嚟換來更加多嘅報酬，即係話你比較襟撈啲。哦，明白。除咗我哋嘅形狀啦、大細啦、高低啦，仲有冇其他嘅判斷標準咧？好多嘅嗱，我哋因為耳仔咧叫做天輪、人輪、地輪、天地人啊，呢三個我哋講輪同埋殼嘅。咁我哋成日會見到咧，有啲人咧，嗰個耳仔咧呢一個叫做殼嘅時候咧係突出嚟嘅。哇，反骨嘅喎呢個人，反骨無情嘅喎，係其實唔可以咁樣講。咁我哋話咧呢個耳仔嘅殼突出嚟咧，代表我比較有自我嘅主見，有自我嘅意志，係好主觀，同埋你同我講嘅嘢咧，我未必會聽。你睇下謝霆鋒啦。佢都好叛逆。之前英皇嗌佢去跳舞噶嘛，佢係都彈吉他，係咪啊？依家嗌佢彈吉他嘅時候係都去煮餸。係啊，但係我覺得佢應該係啱嘅。係啲人咧，通常係比較有才華啲嘅，因為我冇才華嘅，我點會叛逆咧？我咪逆來順受咯，我溫柔啲咯，係啦，呢個就係耳仔呢個突出啦。哦，明白。師兄，我見到你嘅耳仔咧，而家都有啲紅喎，係啦，同埋有啲血絲喺度嘅。血絲係咩意思？嗱耳仔咧亦都分顏色嘅。係啊。顏色越粉紅咧，代表呢個人嘅運勢同埋即係早上俾到佢嘅嘢咧係越多嘅。係啦，我哋話粉到大白嘅時候咧，即係以白於面啊，係聞名八方嘅面。首先係白最好，跟住咧就係粉紅，然之後咧就到紅色咧就好似我哋話叫做辛苦啲。我哋依家打開 YouTube 啊，都係你啦，都係我啦，風水説道啦，命運解惑師啦，上言道啦，燒元寶包，係啦，係啊，人哋叫我化寶達人啦，依家係我都做啲好辛苦嘅嘢啦。咁啊，呢個 OK 嗱，一分付出一分收穫係有嘅，啱嘅。咁啊，仲有一樣咧唔係咁好嘅咧，就開始咧有啲青色啦，好似你咁啦。我唔係話青色咧代表個人容易病，容易體弱，同埋個運勢唔係咁好。咁呢個咧就係青色嘅耳嘅。咁呢個都仲未係最差嘅，最差係咩顏色咧？黑色。係啦，灰色、黑色。你見到啲彌留之際啊，喺深切治療部嘅嗰啲人嘅個耳仔嘅顏色咧，就相對嚟講係灰黑沉沉嘅。但係咧，師兄，我哋嘅耳朵啦，可唔可以有方法改善佢嘅唔好嘅樣？咁我哋咧平時可以去多啲去對我哋嘅耳仔啦，做按摩，係啦，做啲按摩啦，咁樣係啊，令到佢咧個顏色更加好啲。咁我多啲去捏佢啊，擠壓佢啊，你都慢慢都會變大啦。我而家拉大啲，你個耳仔嘅血色比啱先青色好咗好多。你嘅運氣係同埋腎氣都足咗，因為你個耳仔個氣色好，腎氣就好。你可以做翻個真男人。係啊，咁你多按壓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咧仲有啲其實四川好流行嘅，而家傳咗過嚟嘅彩耳嘅。彩耳。係啦，彩耳嘅時候咧，亦都係令到即係人哋去幫你舒筋活絡，
令到呢度會更加血氣運行，咁個運氣都可以更加好嘅。 OK， 係好啊，師兄今集咧，我哋講咗好多嘅耳朵嘅知識啦。係，其實仲有好多未講嘅。係好多未講嘅。如果咧大家有其他嘅問題，都可以添加我哋嘅 WhatsApp。師兄有課程，裡面都會有更加深入嘅講解嘅。係，所以咧對上學有興趣嘅朋友咧，你哋可以去了解下我哋呢個課堂。上學咧唔係迷信，無論係我哋以前嘅麻衣神相又好啦，包括曾國藩寫嘅一本書叫做《兵鑑》。咁啊，裏邊咧亦都係講咗上學嘅，咁喺我嘅課堂裏邊咧，亦都會結合咗曾國藩啦、麻衣神相啦，一齊同大家去講。因為我哋冇辦法一下子去攞到人哋嘅八字，又或者係直接去通靈，但係咧一個人嘅面相代表咗佢目前嘅狀態，好多嘅事情。只不過係呢個面相帶來嘅後遺症。相由心生。冇錯啦，你保持住呢個心態，你個樣又會變靚，你嘅耳仔甚至會係變得有血色，個人眉飛色舞嘅。所以我希望大家保持住自己嘅好嘅心態去面對我哋人生嘅每一日。好，感謝師兄同我哋嘅分享啦。如果咧大家對面向呢個話題咧好感興趣，可以點讚訂閱我哋嘅頻道。嗱，下集大家想聽啲冇咩其他嘅部位咧，都可以同我嘅評論留言嘅。OK， 咁我再喺度同大家講少少嘅。好啊。除咗面相之外咧，因為好多人講面相，咁我同你講咧，體相我都可以睇嘅。下集啦。所以如果你話邊一個部位你想特別想講嘅，而家我要手係需唔需要揞埋先？除衫啦。我就又唔除衫啦，但係可以有圖片俾大家睇嘅。只要可以除衫，我可以除衫。如果係真係想聽呢個部位咧，留言超過100，即刻開。好，感謝師兄嘅分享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。福生無量天尊。